可以請萬用啊！你冇辦大家幫主分糧嘅，嘢都俾佢哋食晒啦，二當家，通知其他人幫主揾我哋啊！行啦行啦，行啦。師姐，我哋不動聲色，睇佢哋想點。師妹，飲酒啊！哦。師姐，你都飲啊？嗯。你做乜嘢？我有啲醉，瞓陣先。唔使驚，睇唔到噶。唔飲得唔好學人飲啦，真失禮嘅真。真係睇唔到喎。你不嬲都睇唔到噶啦，嚇！啊，幫主咁耐都未嚟嘅，唔知咧。又話有燒雞食。幫主着火啊！哎，唔吹得。好還錢喎，僆仔！講還講，使唔使發爛渣啊？發你唔起啊？借錢唔使還啊？講話你幾時爭你錢啊？你爭我錢係真。冇爭你記得咧。係啊，好記性啊！你真係犀利嘅，對唔住啊！僆仔，到你好還錢哇，喎。使唔使發咁大爛渣啊？唔還啊，毀你容都得。喂，我上個月咪還咗俾你咯。我還咗。係喎，還啊！咗。你真係你老啦，你冇記性啦。算啦，頭先有個唔啱先嘅。切佢咯，都窿晒咯。香口啲啫，總好過冇嘅。明刀明槍同佢練過，驗身睇。兩隻妖怪出嚟受死！個乾坤袋啦喂！乾坤袋喺度，主人，佢哋想陷害你啊！反骨仔，你出賣我哋。不過今日出賣得我，聽日一樣可以出賣翻你。係咩？係啊！我菩提老祖為咗伏妖除魔，除埋條底褲都要啦。幫主果然夠眼光，二當家真係有問題。平時條友仔嗌佢做嘢，梗推三推四嘅。今次咁順攤，梗有警棍啦！拖佢出嚟。係。放出嚟！放咗佢！放咗佢！跪低！你呢條木契，今晚我就劏咗你當燒豬食。誒，
咁又唔怪得佢嘅，佢又不過受咗2個妖女嘅移魂大法啫。放咗我！如果唔係我叫我主人殺咗你哋！仲駁嘴啊你啊！咦，旺財，乜你咬住條繩好似金面線咁嘅？咪我綁乾坤袋條繩嚟咯。死老鬼！天堂有路你唔走，地獄無門闖進來。嚟啊！等我練死你個託世孫悟空，你就永遠都揾唔到唐三藏噶啦！咩話？佢係孫悟空？嚟啊！幾大都認孫悟空啦，唔係就一鑊熟噶啦！佢唔係孫悟空，佢連個三味白骨火都頂唔住，點會係孫悟空啊？豈有此理！咁嘅天機你都泄露出嚟噶，係嘛？啊呢邊啊，你仲算係神仙嚟嘅你？我手嚟啊你！過分啊你！哎呀，你以為我真係怕你三味白骨火啊？你再燒多次睇下。唔係啊話。好啊！